第一天上學，樂樂第一日上學，佢會遇到啲咩事呢？小布熊，我哋嚟到學校啦，唔知學校係一個咩地方呢？老師早。小布熊，唔使驚㗎，等到放學嘅時候，媽媽就會嚟接我哋放學㗎啦。馬先生話：同媽媽講拜拜啦，媽媽拜拜，樂樂拜拜。哇！咁多小朋友一齊嘅。小布熊，我哋一齊過去揾小朋友玩啦。你叫乜名啊？我叫樂樂。我叫吳家傑。我哋一齊玩啦。老師話：我哋而家要去體能室。樂樂，你先將小布熊收好佢先啦。先生，咁小布熊可以放喺邊度啊？喺屋企嗰陣，將小布熊放喺啲玩具附近。咁喺學校放喺邊度好呢？放喺圖書角得唔得啊？唔可以。放喺玩具角得唔得啊？唔可以。咁放喺科學角得唔得啊？唔可以。咦？呢個係我嘅櫃桶，咁將小布熊放喺呢度得唔得啊？叮叮，可以啊，可以將小布熊放喺呢個櫃桶嗰度。我哋將小布熊收好之後，就去體能室玩啦。小布熊，一陣見，拜拜。哇！呢個係體能室，有上滑梯、捐山窿同埋車車啊！你最鍾意玩咩遊戲啊？樂樂話佢最鍾意玩捐山窿。咦？家傑玩緊上滑梯喎，好開心啊！弊啦，急尿啊！要去揾洗手間。洗手間喺邊度啊？老師，我想去廁所。老師將樂樂帶到洗手間。粉紅色嗰個係女孩子㗎，藍色嗰個係男孩子㗎。樂樂係男孩子，所以我哋要入藍色呢個洗手間啦。去到洗手間，我哋要剝褲子，去廁所。去完廁所記得沖廁啊！要摺衫點算啊？揾姨姨幫手啦！唔該，姨姨。
攝完衫，屙完尿，要洗手啦。老師話叻，樂樂好叻啊，送咗一張貼紙畀樂樂。樂樂學識去廁所係一個好寶寶，多謝老師。叮叮叮叮叮叮，放學啦，媽媽嚟接我啦。媽媽媽媽，今日老師讚我好叻啊，我識得自己去廁所啊。呢個貼紙係老師送畀我㗎。拜拜小朋友，拜拜同學仔，拜拜家傑，拜拜老師，放學啦。